日咧就喺青衣站嘅閘口。早晨啊！加油加油！早晨早晨。如果行到102。講一講今日嘅行程。冇啊冇聲啊！派我個咪出嚟啊！攞咪，個咪喺阿江哥度。江哥，喂，講嘢啦！喂，各位早晨。早晨啊！今日咧就小弟牽手啊，暫代啊立哥又去咗旅行，咁啊略同大家講講今日嘅行程。我哋首先咧會經過嗰個芳田美徑咧，我哋上去擔幫山，跟住咧就仲冇聲有，跟住咧就會接翻呢個青衣呢個自然教育徑，就過去細山。咁咧沿途咧立哥今日都好多人啊，我哋冇偷懶啊，大家可以停留影下相。咁啊落細山啊，過對面咧就過翻細山咧，俗稱嘅三支鄉。咁啊，大家希望咧就利用清華苑嗰條天橋過馬路，唔好就咁橫過啦，比較安全啲啊！即係過去清華苑嗰條天橋過去細山嗰度。咁我哋會對第一個山頭咧，我哋會大休嘅。咁我哋唔會行晒三支鄉噶啦，我哋行第二個山頭落去咧，我哋會左轉，就經過嗰個千步天梯落翻呢個專業教育學院嗰度。然之後喺嗰度散隊，咁啊可以去長發村嗰附近飲茶啦，或者坐翻個243M 出翻去荃灣愉景新城。咁啊去到長發村都好多酒樓揀嘅，大隊就會去權發酒樓飲茶嘅。咁啊仲有嗰啲咩潮福專龍蝦專門店啊，長發大酒樓啊，咁好多俾大家選擇嘅。咁啊唔阻大家啦，嘥咗咁多時間，唱埋呢部梗係啦。喂，講咁少嘅喂，講多啲啊！嘥時間喺度。哇，你辛苦啊，講咁少。喂，辛苦喎。點解行到嚟都冇講？哇，起哄啊，起哄啊！喂，唔好唱住，講未講完啦，唔夠啊。講得晒啊！慢慢講，慢慢講。仲要1、2、3。大步上山不怕路長，我有理想心開朗。大步上山不怕路長，路像聖兵聲威壯，志氣高昂，旗幟飄揚，紅隊友去闖更堅強。大步上山不怕路長。原來你咁熟嘅，下一次所有嘅歌都你唱啊！係啦，要你唱今日佢老公做領隊又唔捧場點得啫？好，吹鴨，快啲！喂，隻雞俾人綁住咗啊！唉，走雞啊真係！隻雞嗰度，隻雞咧，嚟，隻雞，大聲啲，啱住。邊個攬啫？早晨，權哥。今日撳50個250俾你啦。250啊，300。
縮腳嘛。好，精神啲，精神啲，休息下。喂，犀利！喂，啊，我哋同埋錄影喎，錄影有未啊？一下，兩下啫。耶！耶！耶！跟住！耶！係咩啊？你睇你，啲用啲馬數嚟啊！哇，犀利啲馬數！耶！哇，好嘢好嘢！繼續繼續。OK， 得啦。唔係打橫，繼續上啊你飲唔飲先？有啊，俾我杯嘢。唔使啊，唔使。文哥，你唔使等我，你直接上啦。你今日我得噶啦，我呢度。我等喺後邊啊！哇，有冇搞錯啊？係嘅。好，大優。大優啦。未啊？哎呀，錄影，等等。唔執都靚仔啦。喂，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喂，到啦，精神啲。好，繼續。Hi。好，落去啊，收工㗎啦。收工啦！唉，咁多條標冇錯啦。係，真係唔會行錯啦。你行啊，我等佢哋啊。你遲到你包尾啊！咁多人喺後邊啊！好，一齊入嘅。嚟。收工啦！收工啦！慢慢。好，收工啦。